哎，出嚟買花。絕對開到。呢邊15蚊一支，25蚊兩支，呢邊18蚊一支。點解？係。多啦嘛，18蚊啊！有冇其他色㗎？同你對比下，點解呢隻貴啦？你睇下先。細啲係嘛？嗱，你睇下呢隻蝦同埋呢隻蝦都唔一樣。買兩支啦。你睇下呢隻花冧，呢種花冧同呢種花冧又唔一樣㗎嘛。都係呢兩隻色。你白色嗰隻啊？過年插白色。咩黃色？黃色好唔好啊？黃色啊？粉粉地咯。我幾錢啊？我幾支咧？啊？幾錢？18蚊一支。15蚊係呢隻。豬蒡草啊！呢度，係。一陣先啦，呢個都未。點啊10蚊4支咯，做唔到啊！幾錢貴啲係咪知道？10蚊3支，10蚊3支。10蚊3支。嗱，呢個你自己揸住，因為打包落去仲要啊？係啊，呢15蚊一支俾你嘛，得唔得啊？係嘛，已經平咗俾你㗎啦，係。45，50，啊55，係嘛？咩打包？過嚟買白喉靚啫，先200啊！攞未啊？55蚊喎。分期收款55元。我執我 call，走啊走啊！走未啊？喂，隨便啦，睇下你啦。我都喺呢度買。舊年啲包開唔開啊？個眼聯咧真係唔係講笑嘅。係啊，唔係我屋企有啲買一樖紅色先得。係啊，你問佢啊嘛，揀樖紅色嘅。老細仲有好多地種嘅。紅色係咪？嗱，呢啲紅咯，你睇下要邊種紅？啊！呢啲花都冇晒冧咯。呢種花係咁嘅，唔該你有好多包，你自己養唔到，你開唔到。哦。誒，因為種唔同。一槍就一半就18係咪？係，冇錯到。哦。呢個係咪呢花？可以啊嗱。咁啊，耷落嚟咁啊。得啦，嗱，我捧啲盤先嚟你等一等，關埋門，關埋門。喂，有啲地種出嚟啦。你花多眼亂嘅其實。等下，我插出嚟先嚇。嗰啲珍藏攞晒出嚟。得㗎啦，我覺得得㗎啦。係啊，咪2盤啊。係啊。你放喺度先，我再嗰度揀。你唔好俾人哋一陣間俾人哋攞走咗啦，傻閪！睇住佢喐嘅，佢係企定。哎呀，你都叫你扶住佢啦。喂，
来，嗱，我扶住啊，打。嗱，自己去揀咧，三盤，總共加起身係54蚊啊！啊，總共加起來54塊啊！嗱，會行你盤，會啲啦，你看，後面一盤碎盤就88塊，哎，你看嘛，碎啊！啊，呢盤啊，這盆花多少錢啊？你算未？你買呢盆花幾錢啊？我出去花盆嗰度，嗰盆幾錢啊？呢盆花買幾錢啊？呢盆喎，係啊，呢盆係50蚊啊，哦，55塊錢。呢盆60啊嘛，呢盆吉啊60蚊。啊呢盆平啊，呢盆54蚊啊，這蝴蝶蘭54塊錢，挺好的。大家好，今仔日是2月14號咯，今仔日凌晨3點，我倒轉要啊，其他人嚟拜這個誕啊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，萬事如意啊！帶去甲老查某去回市啦，買貨買結啊，分結倒來小可收整者，有來小可拍拼掃者啊，暫時或者暗暝9點，我兩家去沖涼去困，然後明仔早起大概點起來3點，規條倒去轉大概7、8公里。如果若是順利的，8點鐘，放到轉調，會主動大概3點8點明仔大概中午有放到轉調。好，祝大家新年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賺大錢，恭喜恭喜！